係早晨，今日我咧就由呢、瑞士咧就翻嚟呢個叫做德國嘅地方。咁呢度咧就叫做新天鵝堡嘅區域山區嚟嘅。因為新天鵝堡咧佢就喺山上面嚟嘅。嗱，好似我依家影影俾你哋睇咧，咁咧有個舊嘅天鵝堡啊，就喺我身後面呢座黃黃地色嘅嘢，就叫做舊嘅天鵝堡。咁我咧依家咧就嚟到呢個佢哋呢個德國人民公認咗嘅一個叫天鵝湖啊，天鵝湖嘅地方。咁咧我就睇到呢個湖咧又大又靚嘅啊，咁咧我要好小心啊，因為咧佢呢度地面鋪咗啲好濕滑嘅雪啊。如果我叉錯腳嘅話咧，就可能會碌咗落去噶啦。嗱，俾你睇下我身後邊，我係企咗喺個湖嘅邊度啊！你睇下，嗱喺個湖嘅邊度，咁咧成個湖咧就叫天鵝湖。呢個天鵝湖咧就非常之靚，又優美。好多優美嘅景色，我轉一個圈先啊！等你哋睇一睇清楚，究竟我身前身後係啲咩環境？嗱，呢度有間嘢，我就唔知佢咩嚟，可能係住宅嚟嘅啦。咁呢個就係舊嘅天鵝堡啦。咁啊，跟住我身後邊呢個天鵝湖啦。咁咧呢度咧就都幾邋遢下嘅，我射一射俾你睇先。啊，唔係邋遢咩？呢度唔係邋遢咩？呢度啊？呢度唔邋，呢度我唔見得佢乾淨喎。但係好靚啊！嗰個 background。係啊，但係我身後面嗰堆嘢非常邋遢咯，係咪先？叫你影呢度嘅喎，你影。唔係，我樣嘢都要影嘅，你明唔明啊？好啦，嗱，我依家咧就喺呢個新天鵝堡嘅山腳下面，因為咧佢成個新天鵝堡咧都係喺呢個山腰半山嗰個位置。係啦，我要咁樣影咧先。咁呢度咧成日都會有呢啲車喺度行嚟行去，就非常之嘈嘅，好鬼嘈嘅，呢啲車嘈到耳都聾埋啊！咁呢個景就係唯一最近同埋最清楚同埋可以影得到嘅全貌。好啦，基本上都冇噶啦，影完噶啦。你新天鵝堡就係咁樣噶啦，一個佢哋話係嗰啲迪士尼嗰個灰姑娘城堡嗰度，就係抄襲呢個新天鵝堡嘅，係啦，就係跟佢嘅樣式嚟設計嘅。咁你可以，我依家就影完噶啦。其實基本上而家為止，我喺呢個新天鵝堡呢度已經係影完晒所有嘢。好，咁啊，遲啲再見。早晨 ，warm tour，warm tour。今晚呢度咧，琴晚呢度咧就係我第3晚喺住酒店嘅房間啦。咁我哋而家睇到我哋咧，首先我就埋到嚟呢度啦，入份直身鏡，好長好直嘅，好直嘅直身鏡，係啦。
樣喺呢度，跟住呢度我身後面有一個廁所啦。咁廁所係點咧？個鏡啦，入去睇睇。呢度有個馬桶啦，係嘛？好啦，跟住呢度咧就係沖涼嘅地方啦，有塊玻璃啦，有塊玻璃嘅地方啦啊。咁啊唔對入去啦。咁啊呢度咧鏡咧，主要呢度鏡。其實我幾中意佢呢間房嘅，佢呢間酒店嘅呢間嘅房嘅，因為佢啲嘢都幾齊全、幾特別，同埋幾好嘅。有個風筒，係啦，呢度風筒。我今朝早都係全靠佢，係啦。咁啊冇嘢，你都知道我好煩惱。都要係咁吹啊！但係有陣時，如果我喺屋企咧，咁我都會好鬼懶嘅，都唔一定吹嘅。但係嚟到旅遊啦，咁梗係要扮靚仔啲㗎啦，係咪先？即係起碼都唔好失禮自己先，唔好失禮自己香港先啦，係咪先？啱啊！好，我哋而家準備差唔多要出發㗎啦，咁睇埋我剩翻呢度嗱，其實佢呢個間隔都幾時正嘅。係嘛？佢啲間隔都 OK 噶。佢呢間房我都幾中意佢呢間房。最重要一個好處咧就係咧，佢有個風口位。佢呢個風口位我唔敢擔保佢係咪真係冷氣啊，但係咧佢係有風嘅。琴晚成晚都唔熱，都瞓得好舒服啊。前個晚嗰間咧就真係熱到咧出汗嘅，沖完涼都會出汗嘅，係嘛？咁呢張咧就係我琴晚瞓嘅床啦。咁咧，大家睇下雙人床嚟嘅嚇，呢張雙人床啊，咁但係咧，我一個人住嘅，我一個人瞓嘅，唔係住啊，講錯咗。咁咧就一個人瞓嘅，咁佢就俾張雙人床嘅房俾我。咁啊，雙人床嘅房咧，係咪真係好咧？係嘛？係咪真係好咧？咁佢其實佢呢度有個露台嘅，不過個露台就好大啊！我哋出去睇睇呢個露台。嗱，由呢個門啦，我間房啦，行出嚟個露台咧就係咁樣噶啦。睇下係咪好大？上面有個天井，係即係好似我哋香港嗰啲井字形咁嘅屋，咁嘅房，咁嘅酒店房啦，係嘛？咁呢度就比較光猛啲、市正啲、企理啲啊，所以呢度我都俾好高分佢啊！呢間酒店我都評佢都成90分以上㗎啦！呢間嘢，因為琴晚真係好舒服啊！真係前所未有。咁多晚入邊咧，我覺得呢度係最舒服。呢間酒店係最正嘅，喺瑞士。好啦，咁我哋而家翻入嚟啦，咁啊翻咗入嚟咧，咁就準備要落去集合噶啦，所以依家唔錄住噶啦，到出發去咗景點先再見啦，拜拜。早晨，而家係 room tour 啦，而家 room tour 時間。今晚應該係唔係？琴晚應該係最後第3晚，今日應該最後2日。咁琴晚我就喺呢間酒店度，咁我就覺得呢間房咧係我住過咁多晚咧最大間嘅一間嚟嘅。咁咧嗱，你睇下佢呢個露台咧可以出到去嘅，其餘嗰啲咧我先前瞓咗幾晚嗰啲咧係出唔到嚟嘅。啊，你睇哇幾大幾靚啊！即係仲有2張凳啊！你啊，呢個露台真係好寬敞，好舒適啊！真係出邊個景都好靚㗎，你睇下，啊幾靚啊個景！哇！呢個景真係靚到啊！咁琴晚瞓咗1晚啦。雖然佢呢度係冇冷氣，我發覺佢歐洲咧好多酒店咧都係冇冷氣嘅。咁咧就呢度有部電視機啦、台啦，下面呢個咁大個咧，呢個咁大個嘅咧係雪櫃嚟㗎。
你唔打開道門咧，你係唔會知佢係一個雪櫃嚟嘅。咁呢度我身後面有張梳化啦，有嗰啲有張茶几啦。咁其實總括嚟講，呢間房咧都幾靚㗎。呢張就係我琴晚瞓嘅床啦，係兩張拍埋一齊嘅。咁我就單人房，我唔知佢點解俾兩張床俾我瞓。我一個人都瞓唔晒兩張床啦，係咪先？真係，唉，咁啊無啦啦要我俾多5000幾蚊嘅，咁我就覺得你不如你點解俾張雙人床嘅房俾我，仲要收多我錢嘅，真係係嘛？好啦，咁咧就呢度就廁所啦，廁所我琴晚喺度做啲私人嘢啦，沖涼啊、刷牙啊、洗面啊嗰啲啦，咁呢個廁所就好似有啲似我哋第一晚住嗰間嘅廁所嚟嘅，係啦，咁樣樣嘅，係啦，都好正啊！佢呢度都唔錯，佢呢個 Grey 嘅酒店嗰個格式咧都 OK 㗎，幾舒服。但係咧就可惜冇冷氣，因為始終咧你如果全部窗閂晒咧，你係其實係好焗同埋好熱，係啦。咁你哋而家可以睇到呢度有個衣櫃啊，呢度有張電視同埋台啊咁樣嘅，咁但係咧其實基本上我唔係會點用佢哋嗰啲嘢嘅嗰啲設施嘅，因為我自己都帶齊咗好多嘅設施嚟㗎啦，即係我自己都有帶咗啲基本上平時都會用嘅用品嚟嘅。咁好啦，房就睇完啦。呢間房我都覺得幾滿意 ，OK 嘅，唔錯，一流。好，下次再傾過，再叫拍過。係早晨，而家就係 room tour 嘅時間啦。咁咧，呢間房就係我琴晚最後一晚喺呢個旅程入邊最後一晚嘅房間啦。咁我都覺得幾舒適，幾温馨下㗎。佢啲燈光啊、設計啊都幾温馨下嘅。咁呢度有部電視機啦，有張食飯台啦，食飯台仲好好㗎，佢個設計欄俾拉遠少少俾你睇下，係嘛？兩邊座位咁幾正㗎，係嘛？咁好啦，然後去到呢度有個直身鏡啦，咁咧佢呢度咧佢有個好特別嘅位，係我一直我都好想要呢個位，呢個係一個好細個嘅靠牆嘅一張好長嘅台，係啦，咁其實可以俾你放啲裝飾物啦，或者銀包啊、證件啊、鎖匙啊嗰啲咁嘅嘢啦，係咪？都即係其實如果我香港我如果有一個咁樣嘅台，我都其實好滿足㗎，其實都係咪先？好啦，咁講埋呢度啦。咁呢度咧行咗出嚟，呢度咧就有衣帽間啦，可以掛衫啦，呢度嚇，俾你睇下，掛得到衫嘅，呢度係。點解影唔到個位？係啦，佢仲有張凳嘅，嗰張凳可以俾你坐喺度着鞋嘅，咁呢度有啲格仔櫃啦，格仔櫃都係俾你放啲雜物㗎啦，係咪？好啦，咁另外咧，佢呢度咧幾靚嘅一個位就係有一塊鏡啦，有個台啦，放咗好多啲熱水啊、啲茶包啊嗰啲咁嘅嘢啦，係咪？咁咧其實咧呢個係雪櫃嚟嘅，係雪櫃嚟嘅咧嗱，係一個雪櫃呢個咧係咩咧？都係櫃啦，應該都係放鞋嘅多啦，似係咪？好啦，咁咧佢呢個咧，原來佢呢個嘢係有個鏈嘅，可以拉同開同閂嘅。咁好啦，而家到廁所啦。廁所就比較細咗啲，我就略嫌佢呢晚嘅廁所係比較窄嘅，比較同埋嗰啲位唔係好見使啊，即係太過迷你型啦。佢呢個廁所但係都 OK 嘅，都舒服嘅，好暢快下嘅都去得都好暢快嘅
唔錯唔錯。好啦，另外一個重點，就係我最想介紹嘅就係、第一，佢呢度有個窗可以開嘅，咁咧可以望到落街嘅，好正嘅，好涼爽嘅，係咪？好啦，另外咧仲有一個比呢個窗咧更加好嘅，就係佢呢度咧有個露台，露台位咧就唔係好似以前嗰啲開唔到門啦。前初嚟嗰幾晚真係開唔到門。咁呢個露台位咧係可以開門同埋可以行得到出去嘅。咁咧行咗出嚟咧就係一個咁樣嘅環境。嗱，呢個就係房啦，房門啦，房門入去啦，係咪？房門入去咁咧，呢度咧就係對面隔離啦，隔離屋啦，我呢邊都有個隔離屋啦，係咪？好啦，咁其實嗰個露台位都幾靚嘅，出面啲風景都幾舒服嘅都，係啦，咁樣嘅呢個最後一晚嘅房間就係咁樣噶啦。好，我哋依家就要入翻去。好啦，咁咧今日要走噶啦，要準備上飛機噶啦。陣間再拍片，再影過。早晨，其實而家都唔早噶啦，都就嚟11點啦，已經係10點50幾分。咁我今日咧就旅程嘅最後嘅一日，咁咧就嚟到呢度嘅叫一個地方叫紐倫堡。紐倫堡咧就係喺德國嚟嘅，咁我而家就喺佢呢個好似廣場嘅咁嘅地方咧，就喺度嘆緊啤酒。呢支啤酒好特別，嗰個味道叫檸檬啤酒。一流正，好特別呢個味道，又有少少檸檬味，又有啲啤酒味道。咁咧，俾大家睇睇咧。嗱，我依家就喺呢度，我依家就喺咁嘅情況底下，陽光普照嘅底下，嘆緊呢支啤酒。咁咧，陣間我嘆完呢支啤酒，我先會出發去影一影其他嘅景啊！今日最後一 day 噶啦，如果唔影就冇得影噶啦。不過都要等我嘆埋呢支啤酒先，因為真係好驚渴，今日好乾啊！呢度嘅空氣好乾。好啦，嗱，我依家就唔攞嗰部拍片嗰部機啦，因為咧我懶得攞啦，費事攞啦。咁我今日已經嚟到12點幾啦，咁我就差唔多要去架旅遊巴嗰度匯合嗰個旅遊巴噶啦。咁其實咧呢10日嘅時間啦，其實真係即係覺得係比較充實啲，同埋雖然係好沉悶，坐喺架巴士度係嘛，咁有隻嘢喺我面前飛嚟飛去，咁咧原來咧佢呢度咧都有啲好多雀屎咁樣樣。咁啊，今日 last day 啦，一陣間我哋就要出發去機場啦。咁啊，其實真係好唔捨得呢個旅程，同埋好唔捨得歐洲呢個地方。咁但係咧，我相信我絕對會有機會再嚟歐洲呢度玩嘅嚇。咁咧，其實咧真係好唔捨得。每次去完一次旅遊咧，咁你個心情咧，當你投入咗，成個人已經投入晒呢個旅遊入邊啦，係嘛？咁但係咧，到你要走嘅時候，你就真係好唔捨得㗎，真係有個心好酸，好噏。
但係我相信，因為我嘅離開，我會有機會重臨歐洲再翻嚟玩嘅。咁到時你就會係一種重臨嘅興奮同喜悅㗎啦。咁但係都好感恩啦，我可以今次嚟到10日呢個歐洲團啦。咁雖然係好唔捨得，但係人係要向前望嘅。你始終你個天地、你個世界都係喺香港嚟噶嘛，你唔係喺歐洲嘛。雖然係好玩，但係並唔代表你適應到歐洲嘅生活。其實我哋亞洲人其實真係好唔適應呢度嘅生活嘅。我自己覺得嚟旅遊就得，你話嚟呢度生活咧，就暫時我完全冇咁樣，即係冇咁嘅觀念啊，冇咁嘅想法啊。所以咧，其實就應該嚟會有機會再嚟玩嘅。我相信絕對會有嘅，會有機會再嚟歐洲嘅。但係咧，到我再嚟嘅時候咧，就唔係呢條線㗎啦。呢條線其實最好玩嘅地方都係喺瑞士啊，喺瑞士係最好玩㗎啦，已經啊。咁但係咧，你話其他地方咧，我暫時我都仲未曾諗，我都仲未曾去度，係嘛？都仲要睇下資金方面係充唔充裕，夠唔夠我去玩嘅，係啦，主要係咁啦。今次拍完片啦，咁我應該都唔會喺機場都唔會點樣拍㗎啦，已經應該呢排都會好忙去剪片㗎啦。咁啊，到下一次嘅旅程再見啦，拜拜。